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個 channel 冇 friend channel。如果你鍾意收睇我嘅嘢咧，麻煩你俾個 like、comment 或者 subscribe 啦，或者撳個鐘仔都好，多謝你嘅支持同埋有你嘅鼓勵，有你嘅支持，我先可以繼續去試車。咁啊，今日咧終於係比較好靚嘅天氣啦！你睇下真係藍天與白雲。咁我又呢個禮拜有一架好靚嘅車咧，就係2026年 Genesis G70 2.5 litre 四氣缸 all-wheel drive 嘅。咁我想講就係呢部車咧，首先我要講嘅就係佢無論係後邊睇、側面睇、前面睇係非常之靚。佢係俾到你一個好高級、好有呢個 elegant 嘅language 俾你。咁 Genesis 咧，佢喺佢嘅 line-up 咧，其實已經係 establish 咗佢自己個 design 個品牌。佢係好中意後邊咧係兩條線嘅 tail light 咧，去夾埋前邊嘅頭嗰兩個 headlight 嘅。咁啊，呢一個咧，我覺得係今時今日嚟講，佢有佢自己嗰個 style 係唔錯嘅。咁同埋佢有一個好大嘅 grill 啦，咁同埋 Genesis 個標誌。咁好多我嘅 followers 咧，同埋我自己都感受到咧，就係佢其實個 design 咧，真係有啲好似賓利 Bentley。咁賓利 Bentley 我哋知道佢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名貴嘅房車。咁如果 Genesis 有啲 resemblance 有啲相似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 overall 首先我覺得 Genesis 成功咗就係佢製造咗一個外形咧係elegant 啦、名貴啦，咁樣先至 attract 到人去考慮呢部車嘅。咁啊呢個底盤咧就係一個 2.5 litre 四氣缸 turbo， 咁就有300匹馬力、311個扭力嘅。咁 overall 嚟講，呢個 engine 係 very powerful。我試過係 take off 咧係非常之快，8個 speed 自動波transmission。咁佢就有19寸呢個胎啦，同埋有 Brembo braking Genesis 你睇到。咁我就俾你睇到後邊呢度咧，就裏邊係非常之名貴 at the same time， 因為佢係有 beige colour 啦、米色加黑色，襯埋呢啲 silver 嘅 panel 啦。咁就我睇到我中意佢啲凳嘅 design 啦。同埋佢就算側面呢啲 material 都係好有 pattern 嘅輪廓，咁就佢亦都有好似啲鏡皮咁樣嘅 wrap 住喺呢個 side panel 啊咁有啲細節呢度我哋可以擺西裝啦。咁咧呢度我幾中意就係點咧？以前咧好多車咧，你個 power seat 係喺另外嗰邊。如果你個 friend 或者你咩女朋友，你坐喺隔離，佢唔識用咧。咁以前係無法，你要落車去幫佢教。你而家係呢度有個掣可以做埋，咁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有心思啦。咁我睇到呢個前面就係呢個格局啦。咁我行去前面話俾你聽 ，show 不 show？咁呢個車咧都有好多 speaker 㗎，真係。咁一樣嘢我就覺得呢部車 G70 咧，佢個底盤係比較低啲嘅。我感覺我好似坐緊一架跑車咁樣。咁見仁見智啦，有啲人就唔中意太低啦，咁我就覺得幾型嘅，即係有少少似好似 Injector XJS 咁樣，即係有一種 profile wide 嘅 stance， 但係咧你感受到佢雖然係4秒好似架跑車咁。咁呢個就係個格局啦。咁我 turn on 咗呢個 start button 俾你睇啦。咁咧我就覺得咧呢個內籠 overall 嚟講都好名貴，有 wireless charger， 但係咧我覺得 Genesis 係有需要改嘅空間嘅。可能呢部車已經係由2019年推出咧，已經 refresh 咗幾次咧。咁我自己覺得佢其實個內籠可以再比較多啲新潮啲，再多啲 technology 嘅嘢。點解咧？今時今日咧，佢呢個 speedometer 仲係用緊呢啲 hardware， 真係一個 speedometer 咯。咁今時今日好多嘅車咧已經係 digital 㗎啦，咁我唔會用呢個實物嘅 speedometer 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度咧個 gearbox。咁我自己本人唔 mind 有 gearbox 嘅，因為我自己都揸過波，但我就覺得佢呢個 gearbox 咧會俾人感覺就係佢 outdated 咯，因為而家今時今日都唔係好多人有呢個咁嘅波啦，同埋咧佢頂住個位啦，有好多都係仲撳個掣就係啦咁樣。同埋呢個我就覺得有少少 unnecessary。點解咧？呢個波咧淨係可以 reverse neutral D drive， 如果你要 park 咧，你又要另外一個掣去撳。咁有時候我都有少少騰騰震，就係架車喺 R 或者喺 D 咧，我唔可以推到去個 P 去拍，而反而我又要 hold 呢個去 hold 住係一個 reverse 係 neutral 一 D 咧，跟住就要撳個 P 先至落到先至
即係架車先可以泊到。咁我就覺得即係嘥位，亦都有少少覺得恐怖嘅空間咯。同埋咧呢啲位我又覺得佢其實可以再做個 luxury 啲咯。我就覺得而家好似太過 plastic 嘅，太過膠啊。呢啲咁嘅 panel 好似好 cheap 咁樣咯。呢一度又好似好 cheap 咁樣咯。即係其實呢一 part 可以做多啲 metal， 可以做多啲 chrome 咯。Otherwise 呢架車佢起步係非常之快，同埋我覺得就係如果你已經揸厭咗寶馬，試過 Audi， 又試過波子，又試過 Benz 咧，咁你話嘿，我想試下啲新嘢，咁我覺得呢個 Genesis 係一個好嘅 option， 因為佢嘅價錢 MSRP 係比其他頭先我所講嘅品牌平啲啦，同埋佢係 competitive， 因為佢有好多嘅 features， 即係好多 options 喺其他嗰啲德國車係要俾 extra money 嘅，但係喺呢個 Genesis 咧就已經係 standard， 咁我就覺得係物超所值 bang for the buck。咁如果你真係考慮緊一啲 luxury 嘅車咧，咁不妨考慮呢個 Genesis， 因為呢個 G70 咧，如果你話2.5 litre 唔夠喉嘅，咁佢亦都有個 twin turbo 咧，3 個 litre 嘅 twin turbo， 咁啊更加大馬力嘅。咁啊視乎你中意啲乜嘢，同埋你想俾咩錢啦。咁我就覺得呢個 G70 咧係一個 very very good 嘅 option。特別鳴謝 Genesis 加拿大俾我提供我呢一部 G70， so that我可以做呢個 product review。咁如果你中意睇嘅，麻煩你俾 like、俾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OK， 下集再見，拜拜。